有多咗幾個步驟嘅時間，仲多咗嘅，但係亦都相同，即係多咗幾 part 嘅樂趣喺度。咁我自己本人咧就即係好多謝呢位先生提出嘅問題啦。咁就其實數碼即係去影，即係而家科技非常之好啦。就算啲電茶嗰啲咁嘅墨水咧，其實都去得好，即係像真度好逼近人臉啊。咁我自己本人嘅做法咧，譬如我影咗輯相，影咗翻嚟，咁其實我影完，我執晒出嚟之後，當我放相嗰一刻，我入黑房。其實即係如果有做過啲咁嘅動作嘅人咧，都會感覺到，其實你個色調可以分重啦、輕啲啦，甚至乎即係中度啦或者輕啲啦。咁點樣去定咧？我自己本人就睇，喂啲輯相，我想就好似阿Carl頭先講，我想帶出啲乜嘢嘅信息，即係我自己個感覺。啲輯相我想帶啲咩出嚟？我試過一次，我放咗啲相，有啲人講喂，好似重色啲喎。或者喂，你啲白位少咗啲喎，唔係冇白位。咁我話其實我成輯相我想表現個 sadness 先，一個傷感。咁我喺黑房裏邊，即係我做呢個動作就係、即係我入到去，咦將我自己個感覺放出嚟。你話係咪電腦做唔到？電腦你都做到啊！電腦做完一次，又係嗰句好似毛筆字同埋即係電腦嘅字咯。我會覺得冇乜感情。咁我今日咁嘅感覺，可能我1個月後我再放翻同一輯相，一般人咧未必睇得出，我自己又會睇得出。咦，好似嗰個感覺差少少啊！咁所以咧我就話，即係我到今日咧都咁堅持黑白攝影，同埋再堅持傳統喺黑房裏邊放相，係啦。時間係嘥嘅，但係個樂趣咧就係嗰度。多謝。嗰啲獨一無二嘅感覺咧，真係你哋玩過先知㗎。好，咁多謝呢個其實數碼影黑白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個態度問題嘅啫。咁其實你任何相都可以變去做黑白嘅。咁但係我哋影，即係反而我都係之前都係影彩色，但係而家影咗黑白之後咧，我會用個腦行先嘅。我影啲乜嘢咧？我點樣影咧？我應該配合啲乜嘢影咧？即係我覺得係我會冷靜咗好多，同埋咧即係唔會亂咁影啦。有陣時以前影數碼嘅時候，有陣時會開咗個連拍啊。其實你嗰張相係咪你嘅咧？即係如果係部機嘅，唔係你嘅。但係而家我用一部機械機咧，其實所有嘢都由我控制。咁但係出到嚟嘅時候咧，自己沖菲林，跟住睇下啲菲林 OK， 跟住 OK 呢張 OK 嘅，我就攞去放大，跟住曬相。嗰成個過程咧，呢個過程都係一個樂趣嚟嘅。咁同埋咧就係全部嘢由你控制。我唔覺得菲林相，我覺得啫嚇，唔覺得會差過數碼，但係個樂趣同個態度咧係完全唔同。我覺得我影咗黑白之後，我進步咗好多。我會用個腦諗咗好多嘢，唔係諗除咗題材之外，仲要係光圈快門，我唔可以衰，我會冷靜咗好多。呢啲就係我經驗。其實簡單嚟講，即係你影幅相，你用手機整成黑白，你其實好少時間就做得到，但係曬相自己沖菲林，真係會好有滿足感，因為要自己親手做到㗎嘛。又或者講下，即係譬如欣賞一張黑白相咧，係唔淨止黑同白啦。咁我哋需要由黑白灰漸變，慢慢咁去睇嘅。大家或者可以幫下陣間，我哋再重多，即係聽完我哋講嘢，再重多次我哋，即係睇下每張黑白相帶唔帶到一種感覺俾你哋咁樣咯。而家啲數碼去到幾多級？好，即係你即係你話個寬度去到幾多級？
譬如我哋under 咗數碼相啊，under 咗3級，係咪可以變翻 normal 嘅？死啦！數碼相得㗎，係啊，哦5級嘅咁我哋菲林可能唔可以咁做，即係可能我哋要曝光一定要準確。咁就係話 OK， 哇！原來我哋數碼相可以去到5級嘅，我求其黑埋眼懟過去都得啦，唔使立㗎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係背光相咧？即係根本就唔會思考，已經唔會思考㗎啦，啲人已經開始。你明我講咩？譬如話講起嘢大家諗起就係如果一啲譬如好高反差嘅場景咧，數碼相機一般嗰啲啦，唔好話講到頂級嘅，即係可能佢嗰個capture 到嗰個 range 可能都唔夠，可能啲白位好白，啲嘢好爆，或者係暗位可能唔係好夠，即係一般相機啦，我當。咁但係我哋一般嘅飛行機咧，就已經可以控制到啦。就係譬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兩句説話之後叫咩？曝光不足，顯影過度。即係我哋可以利用呢啲咁嘅口語咧，喺影入嗰陣時候咧就減低少少嘅曝光。唔係，倒翻轉我講錯咗，係曝光增加，但係顯影人員不足。咁啊講緊咩咧？可能大家有啲玩過都知，即係話啲暗位嗰度咧。譬如嗰棵樹咧，我點深色嘅，但我都想影到佢啲紋理嘅，可能背光相咁樣。咁我仍然係要 over 曝光嚟影 ，over 佢嚟影。我諗數碼嗰度唔會咁做㗎啦。over 咗影之後咧 ，make sure 嗰度嗰樹幹暗位咧係有 detail 嘅。咁但係死啦，嗰啲白牆白雲咁爆晒咁點咧？即係數碼就會係咁樣爆晒。翻到去我哋沖菲林嘅時候咧，入房閂埋門沖菲林嘅時候咧，就減低嗰個顯影時間。或者顯影個弱力，令到嗰啲本來好爆嘅白位、爆嘅牆、爆嘅白雲，唔好顯影咁多，即係嗰啲銀鹽唔好積聚咁多，唔好咁濃，咁變咗咧 balance 翻兩邊。咁呢啲就係所謂手工上面嘅樂趣咯。咁唔係話數碼做唔到，不過兩樣嘢唔同，可以做到一啲你完全 under control 嘅嘢。咁呢啲講翻轉頭啦，傳統攝影就係以前啲人做開嘅嘢嚟嘅。即係唔係新嘢嚟㗎啦。